同仔女同住呢一句話唔好講，講咗遲早反面。今日講一個好多人以為自己冇問題，但其實已經出緊事嘅題目。同仔女同住，香港咁多家庭，兩代人住埋一齊係好平常嘅事。有啲係老人家一個人住唔安心，仔女接返嚟；有啲係幫手湊孫；有啲純粹係層樓太貴，唯有一齊住。無論邊個原因住埋一齊嗰陣，個個都係好易。但你去問下你身邊嘅人，10個同仔女同住嘅老人家有幾多個真係住得開心？我可以話你知唔多，大部分都係表面和諧，底下崩緊飯台上面唔敢多講嘢，房門關埋嗰陣鬆一口氣，有啲仲要一路住一路諗係咪搬翻出去好啲。而最令人唏噓嘅係搞到咁，通常唔係因為邊個衰，唔係因為新抱惡個仔唔孝順，老人家難服侍，9成9嘅情況係因為講錯咗幾句話。今日我講4句話，呢4句係同仔女同住嘅老人家最容易講、最順口、最覺得自己冇問題嘅4句。但講落去就係遲早反面。我要提你第4句，唔係最狠嗰句，真正最大鑊嗰句係第3句。第3句一講唔係傷感情咁簡單，係成頭家嘅秩序都會亂。你聽到中段嗰陣，記住留意先講翻一個個案，你聽完就明我講緊乜。有個老人家老伴走咗之後，一個人住咗一排，個仔見佢一個人煮飯都煮到求其，索性叫佢搬入嚟一齊住。頭嗰排真係好和諧，老人家幫手買餸，幫手湊孫，個仔個新抱返到屋企有啖熱飯食，個個都話呢個安排好。之後就開始出事。出事嗰日其實冇乜嘢發生，就係食飯嘅時候個孫唔肯食青菜，個新抱喺度嗌佢食，嗌咗2、3次，老人家坐喺對面望住忍咗一陣，講咗一句：細路仔唔食就唔好逼佢啦，我當年湊你老公嗰陣唔食就唔食，一樣大得咁高。呢句話講完，台面靜咗，個新抱冇還嘴繼續食飯。之後嗰餐飯冇人再講嘢。再之後嘅日子，個新抱開始加班，返到嚟成日話食咗啦。個仔開始喺公司食晏之後直接返工，返到爺屋企嗰張飯台，慢慢由4個人變成2個人，再變成1個人。老人家一個人食飯食咗好耐，最後自己提出搬返出去住。佢搬走嗰日同個仔講：我以為住埋一齊會親啲。我講呢個個案唔係想講邊個啱邊個錯，呢件事入面冇人係壞人，個新抱唔係惡新抱，個仔唔係唔孝順，個老人家更加係一片好心。但一個屋企就係咁散咗，散喺邊度？散喺一句話。好多人以為家宅唔和係風水出事，係流年犯太歲，係屋企個座位擺錯呢啲嘢有冇影響？有嘅。但坦白講一句，一頭家真正令到骨肉反面嗰樣嘢，9成9唔係風水，係說話大事，反而唔會令一頭家散。屋企有人病，有人失業，有人欠債，呢啲大事臨到頭，一家人通常會攬得更加實。真正令到一頭家慢慢裂開嘅，永遠都係啲好細好細嘅嘢。飯台上面嗰一句，廚房門口嗰一句，送個孫返學路上嗰一句，呢啲說話冇一句係想害人，但每一句都好似攞住支針喺塊布上面篤一下，篤一下你唔覺，篤100下塊布就爛咗。易經係辭，有句話吉人之辭寡，躁人之辭多。呢句話好多人以為係叫人唔好八卦，唔係。呢句話講嘅係一個好深嘅道理。真正有福氣嘅人話係少嘅，唔係佢冇嘢想講，係佢知道有啲嘢講出嚟係會有代價。而人到咗一定年紀最容易犯嘅毛病就係話變多咗。點解？因為你人生走到後半段，你有經驗、有閱歷、有教訓，你成套嘢想同人講，加上你退咗休，你日日對住嗰幾個人，你唔同佢哋講，你同邊個講？你係出於好心，出於關心，出於我食鹽多過你食米。你覺得你講嗰啲嘢係為佢哋好，但係喺同住嘅屋企入邊，關心同干預中間條線好幼。你以為你係關心，人哋收到嘅係干預；你以為你係分享經驗，人哋聽落係批評。呢4句話係同住家庭入面最常講，亦都係老人家自己最唔覺得有問題嘅4句。我先講清楚，呢4句話唔係嗰啲惡言惡語。如果係惡言惡語，你自己都知唔應該講。最危險嘅係呢4句話，句句都係好心，句句都好順口，句句你都覺得
我講呢句有咩問題？有問題嘅，而且問題大到講咗遲早反面。你同仔女同住，或者你打算同仔女同住，又或者你係做仔女嗰個，聽住你阿爸阿媽日日講呢啲嘢，你聽完呢4句，你會明多好多嘢。第一句，我當年點樣點樣供你，呢句話有好多個版本。我當年做2份工供你讀書，我當年一個人湊大你哋嘅兄弟姊妹，我當年咩都唔捨得買，慳埋供你。你今日有間屋，係我當年俾首期你版本，唔同內核一樣。我要講句公道話，講呢句話嘅老人家冇一個係講大話，佢真係做過，佢真係捱過，佢真係喺最艱難嘅日子入面，將所有嘢都俾咗個仔個女。呢啲付出係真實嘅，係值得尊重嘅。正正因為係真嘅，所以佢講得出口，講得有底氣，講得理直氣壯。但係我今日要同你講嘅係，就係因為呢句話係真嘅，所以殺傷力先咁大。你要諗清楚一樣嘢，你講呢句話嗰陣，你係想達到咩效果？你摸住良心問自己，9成9嘅情況，你講呢句話嗰陣，係你心裏邊覺得委屈。你可能覺得個仔近排對你冷淡咗，可能覺得新抱唔夠尊重，你可能覺得自己喺呢頭家冇地位，你唔舒服，但你又唔想直接嗌交，於是你就攞出呢句話。呢句話喺你口入面係委屈，但落到仔女個耳入面變成另一樣嘢，變成咗4個字，你欠我嘅呢個先係關鍵。親情本來係咩？親情本來係一種冇條件冇數簿嘅嘢。你細個病，阿媽通宵抱住你，佢冇喺個簿仔度寫低今晚抱咗幾耐。你讀書要交學費，阿爸去借錢，佢冇話呢筆錢我要你將來還。呢種冇數簿嘅嘢就係親情最矜貴嘅地方。而我當年點樣供你，呢句話做咗一件好可怕嘅事。佢將一本來冇嘅數簿攞咗出嚟，打開擺喺台面，一旦本簿仔開咗就閂唔返。有個個案，一個老父同個仔講，當年供你讀大學，我借咗成20萬，還咗好多年先還清。佢講呢句話嗰陣，只不過係想個仔記住佢辛苦，冇乜其他意思。個仔嗰刻冇出聲，但係之後個仔開始定時轉一筆錢俾老父，準時固定1蚊都唔少。老父開頭好高興，覺得個仔孝順，但慢慢佢發覺唔對路。個仔轉完錢就冇嘢好講，以前一齊食飯會傾偈，而家食飯低住頭。以前個仔會問佢腳痛好啲未，而家唔問了，只係準時轉錢。有一次老父忍唔住問，你係咪嬲我？個仔講咗一句，冇，我而家還緊你錢。你聽下呢句話，我而家還緊你錢。由嗰一刻開始，佢哋唔再係父子，佢哋係債主同債仔，一個做仔嘅。如果覺得自己欠咗老豆，佢有幾個選擇，一係佢還完就清，一係佢還唔起佢就避。無論邊個選擇，親情都冇咗，因為債務關係入面係冇親情嘅位置嘅。呢個先係我當年點樣供你最毒嘅地方。你以為你係喺度攞翻一啲尊重，但你實際上係喺度將親情兌換成債務，而呢個兌換係單程嘅，冇得兌翻轉頭。《論語》入面有句話，我覺得好多人都誤解咗孔子講父母之年不可不知也，一則以喜，一則以懼。呢句話係講俾做仔女聽嘅。你要記住，父母幾多歲，一方面歡喜佢哋長壽，一方面驚佢哋時日無多。點解孔子要提醒做仔女記住？因為佢知道做仔女嘅通常唔記得，人性就係咁，向前望容易，向後望難。細路仔記唔記得阿媽湊佢有幾辛苦？大部分都唔記得，要到佢自己做咗人，老豆人阿媽，佢先會突然間明白。呢個突然間明白先係最值錢嘅。而如果你日日喺度提，日日喺度講，你就將佢嗰個突然間明白嘅機會攞走咗。因為佢冇機會自己諗到，佢淨係聽到你講，你講咗100次之後，呢件事對佢嚟講就唔再係感動，係壓力。記住一句，父母嘅恩情係俾人記嘅，唔係俾人講嘅。你唔講，佢遲早會記，你講得越多，佢越記唔起，咁點算？如果你真係覺得自己付出咗好多，你真係想仔女知道你點做，我俾個實際做法。你第一，唔好喺你委屈嘅時候講。你想講呢句話嗰刻，通常就係最唔應該講嘅時候，因為嗰刻你係帶住情緒講出嚟嘅嘢，
聽落一定係質問。第二，如果一定要講，唔好用我開頭，用當年開頭，我當年做2份工供你讀書，呢句係討債。當年真係辛苦，成日返夜班，返到屋企你哋都瞓晒。呢句係回憶同一件事，前者係你逼佢感恩，後者係你同佢分享，分別喺邊。前者有個對象你，後者冇對象。當年冇對象嘅嘢，仔女聽落係故事；有對象嘅嘢，仔女聽落係賬單。第三，講一次就夠同一件事，講第二次效力減一半，講第三次開始討厭，講第五次佢會喺你開口第一個字嗰陣已經合埋耳仔。有個老人家做得好好，佢一世人只同個仔講過一次當年嘅辛苦，係喺個仔結婚嗰晚。佢講完之後再冇提過。而家佢個仔都做咗人老豆，同人講起自己老豆成日都紅眼，講一次記一世，講100次一次都唔記得第二句。人哋個仔點樣點樣，呢句話都有好多版本。你睇下隔籬張太個仔，年年都帶佢去旅行。阿明個女喺醫院做嘢，人工幾高啊？我啲老友記個新抱日日煲湯俾奶奶飲。你表哥而家自己做老闆啦。我要講翻句公道說話，老人家講呢句話好多時真係冇惡意。我分析俾你聽，老人家講呢句話通常係3個原因。第一個原因係想激仔女上進，呢個係老一輩嘅教育方式。你哋嗰個年代做父母嘅唔識講讚美說話，佢哋表達期望嘅方法就係比較。你細個成績好，你阿爸都唔會讚你，佢會話隔籬阿強仲好過你。呢種方式養大你，你就自然以為呢種方式係啱嘅，於是你而家又用翻落你個仔身上。第二個原因係想揾存在感。你退咗休，你冇嘢好講，你日日聽收音機，去街市同啲老友記傾偈，你成日聽到人講自己啲仔女幾好，你翻到屋企唔講唔舒服。你唔係想踩自己個仔，你係想同佢傾偈，只不過你揀咗一個最差嘅開場白。第三個原因，最少人肯承認你係真係有少少唔滿意，你心裏面真係覺得人哋個仔對阿爸阿媽好啲。無論係邊個原因，落到仔女耳中得翻一個意思，你唔滿意我。呢5個字係一個仔女聽到呢句話之後腦入面唯一剩低嘅嘢。你講咗一大堆嘢，你講咗張太個仔幾好，講咗人哋去咗邊度旅行，講咗人哋幾有心。呢一大段入面所有內容，仔女一句都聽唔入耳，佢淨係收到一個信號，喺你眼中我做得唔夠好。而更加傷嘅係佢會諗多一層，我供你食供你住，我翻工翻到咁夜，我周末都要陪你去復診。原來喺你心目中我仲係比唔上隔籬張太個仔。你話呢個仔女會唔會灰？我講個個案你聽，有個老母同個仔一家3口住，佢個新抱做嘢好忙，但係都會盡量翻嚟一齊食飯。呢個老母有個習慣，就係好寵意喺飯台講親戚啲仔女。你表姐個新抱啊，日日翻到嚟都煲定湯。阿姨個女成日買嘢俾佢阿媽，上次仲買咗部按摩椅。隔籬陳太個新抱同佢奶奶好夾噶，成日一齊去飲茶。呢啲話佢講咗一次又一次。有一日個新抱同個仔講，我以後唔喺屋企食飯啦。個仔問點解？個新抱講，我翻到嚟已經好攰，我唔想一邊食飯一邊聽人講我做得唔夠。個仔去同阿媽講，阿媽第一個反應係，我幾時話過佢做得唔夠？我淨係講翻人哋啲嘢啫。你聽清楚呢句，我淨係講翻人哋啲嘢啫。呢句就係全部老人家嘅盲點。你以為你講緊人哋，你冇提過佢一個字，你冇批評過佢一句，所以你覺得你冇事。但係語言唔係咁運作嘅。當你喺一個人面前不斷讚另一個同佢角色一樣嘅人，你講嘅每一句讚美都係一把刀。你唔使講你唔好，你只要不斷講佢好，對方自己就會補完後半句。而且我要特別講一樣嘢，呢句話對新抱同女婿殺傷力係雙倍。點解？因為佢哋本身就係外人一個仔，佢聽你講隔籬阿強幾好，佢會唔開心。但佢知道你始終係佢老豆老母，佢係你親生嘅，你點都唔會唔要佢。佢有安全感。但一個新抱唔同，佢係嫁入嚟嘅，佢喺呢頭家嘅位置係靠關係維繫，唔係靠血緣。佢本身就時時刻刻擔心自己做得唔夠好。
時時刻刻覺得自己係外人。你喺佢面前讚人哋個新抱，佢收到嘅信號唔係我做得唔夠好，係我唔係你想要嗰個。呢個殺傷力差好遠。論語有句話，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。呢句話人人識講，但好少人真係諗過點用。我教你點用，你下次想講人哋個仔點樣點樣之前，你調轉諗一諗。如果你個仔同你講隔籬陳伯好過你好多，佢日日行山唔使人湊，你就成日入醫院，你聽落係咩感覺？你即刻火滾，你會覺得我養大你，你而家嫌我老，嫌我有病，嫌我阻住你。你嗰刻嘅感受就係你個仔聽你講張太個仔幾好嘅感受，一模一樣咁講翻轉頭。老人家喺屋企應該係咩角色？我用一個講法，你應該係定海神針，唔係評判員。咩叫定海神針？就係無論屋企發生咩事，你都係嗰個最穩陣嘅人。個仔工作唔順，你唔會慌；個孫成績跌，你唔會嘈；新抱同個仔嗌交，你唔會落場，你又坐喺度。你嘅存在本身就係一份安定。咩叫評判員？就係你日日喺度打分，呢餐飯煮得好唔好？個孫今次考幾多分？個仔今個月加咗人工冇新抱，今日面色點？你係喺度睇住，喺度評，喺度比較。你選邊個角色，決定咗你喺呢頭家嘅地位。我可以好肯定咁同你講，一個屋企入面最有地位嗰個老人家，通常都係最少講嘢嗰個。唔係因為佢唔識講，係因為佢知道佢唔講嗰陣，人哋反而會嚟問佢。你日日講冇人聽，你唔講，人哋反而會嚟請教你。呢個就係易經講嘅潛龍勿用，唔係叫你冇用，係叫你唔好急住用。第三句，你哋應該點樣教個孫？呢句話係同住家庭最大嘅一個炸彈。我先講清楚點解佢咁大鑊。頭兩句話，我當年點樣供你，同人哋個仔點樣好，傷嘅係感情。感情呢樣嘢傷咗係可以慢慢補嘅。時間夠長，講翻兩句軟話，通常都翻到轉頭。但係第三句唔同，第三句傷嘅唔係感情，係結構。咩叫結構？就係一頭家入面邊個話事。一個家庭入面個仔同個新抱係一對父母，佢哋對自己個仔女有教養權，呢個係佢哋喺呢頭家最核心嘅身份。你一去干預教孫呢件事，你唔係喺度提意見，你係喺度攞緊佢哋嘅身份。呢樣嘢冇得補。我講翻個開頭嗰個個案，老人家喺飯台講，細路仔唔食就唔好逼佢啦。我當年湊你老公嗰陣，唔食就唔食一樣，大得咁高。呢句話表面上係同孫，實際上係做咗三件事。第一，佢當住個孫面前否定咗個媽媽嘅決定。第二，佢用自己嘅資歷，我湊大你老公去壓對方嘅資歷。第三，佢向個孫發出咗一個信號，媽媽講嘅嘢可以唔聽。第三樣嘢先係最恐怖。我再講個個案，講到尾你就明。有個婆婆同個仔一家住個孫，仲細個新抱管得幾嚴。唔俾個孫食太多零食，唔俾佢瞓覺前打機。婆婆好錫個孫，個新抱唔喺屋企嗰陣，婆婆就偷偷俾糖佢食，俾部電話佢玩。個孫問媽咪話唔俾嘅，婆婆話唔緊要，嫲嫲俾你食，唔好話俾媽咪知。呢個習慣維持咗好耐，到個孫大咗少少出事啦。嗰個孫學識咗一樣嘢，當媽媽話唔得嘅時候，去搵嫲嫲。佢唔係扭計，佢係好有策略。媽媽唔俾佢買玩具，佢唔喺媽媽面前嘈，佢等媽媽出咗去，佢去搵嫲嫲，嫲嫲一定買俾佢。再之後佢學識講嫲嫲話得噶，呢句話一講出口，個屋企就完咗。因為由嗰一刻開始，媽媽講嘅嘢冇效力。一個咁細嘅細路，佢已經知道呢頭家有兩個權力中心，而佢知道行邊條路可以攞到佢想要嘅嘢。個新抱最後點做？佢帶住個仔搬咗出去。搬出去嗰日，婆婆喊到收唔到聲。佢話我做錯咗啲乜？我咁錫個孫啊！佢真係咁錫個孫呢點我信。但佢唔明白一樣嘢，錫同管係兩回事。而喺仔女屋企入面，你有錫嘅權利，但你冇管嘅權利。我要講一個好重要嘅概念，你要分清楚兩個身份，長輩同家長。長輩係一個地位，你係阿爺阿嫲公公婆婆，呢個地位一世都係你嘅。冇人攞得走，你受人尊敬，你講嘅話有分量。你行過個孫會，叫你家長係一個職位，
呢個職位得2個位，係個仔同個新抱嘅。你做過，但你嗰任已經完咗。你嗰任係喺你個仔細個嗰陣，你做得好唔好都已經過去咗。而家你走入嚟，你想再做一次家長，你做唔到嘅，因為個位已經有人坐緊。論語有一句不在其位，不謀其政，呢個道理喺易經講位嘅時候講得更加透。易經成本書講嘅係咩？講嘅就係位，每一爻都有佢嘅位。喺初爻你就唔好扮上九，喺上九你就唔好爭初爻嘅嘢，做一爻失位，成個卦就變。你喺仔女屋企，你係邊一爻？你係上九，上九係咩？上九係亢龍有悔，飛得太高，唔識退就會有麻煩。上九嘅智慧唔係繼續飛，係識得停。咁點做先啱？我俾3個實際做法你。第一，喺個孫面前，永遠唔好推翻佢父母嘅決定。永遠就算你覺得佢父母做錯咗，都唔好。個孫個腦入面要有一個清晰嘅秩序。呢頭家聽爸爸媽媽，呢個秩序一亂，個細路第一個學壞。第二，有意見私下同你個仔講，唔好同新抱講，同你個仔講，因為佢係你親生嘅，佢頂得住你講嘢，而且講嘅時候用我覺得，唔好用你應該。我覺得個孫近排面色差咗少少，係咪瞓得唔夠？呢句係關心，你應該早啲叫佢瞓，唔好成日俾佢玩電話。呢句係指令同一個意思，一句令個仔多謝你，一句令個仔覺得你當佢細路。第三，講一次之後唔好再提你，講咗佢聽唔聽係佢嘅事，佢唔聽你就由得佢。呢個唔係放棄，呢個叫尊重。你要接受一件事，佢係個孫嘅老豆，佢有權做錯，就好似你當年做你個仔嘅老豆嗰陣，你都做錯過好多嘢，冇人可以阻止你。我知道呢樣好難，眼白白睇住個孫俾人教錯係好辛苦嘅，但你要諗清楚，你干預換嚟嘅係咩？你可能改到一件小事，但你會失去成個家庭嘅信任。而你失去咗信任之後，你連錫個孫嘅機會都冇埋。好多婆婆媽媽最後連個孫都見唔到，唔係因為佢哋唔錫個孫，剛剛相反，係因為佢哋太想主導。點樣錫第4句？我住喺度係咪好阻你哋？呢句話聽落最無害，實際上最陰乾人，版本好多。我係咪好阻住你哋啊？我搬翻出去住好唔好呀？你哋唔使理我死咗，你哋就冇咁煩。我知我老啦，冇用啦，係累贅嚟。我先講一句，講呢啲話嘅老人家唔係想攞嘢，佢係驚。有樣嘢好少人講出口，人到咗一定年紀最大嘅恐懼唔係死，係唔被需要。你後生嗰陣，你係屋企支柱，你翻工賺錢，你話事，你嘅存在有明確價值。到你老咗，你唔賺錢啦，你行動慢咗，你有時仲要人陪你去睇醫生，你自己心入面清楚，你由一個有用嘅人變成一個要人照顧嘅人，呢個轉變係非常之難受嘅。於是你會忍唔住去試探，你想聽一句唔會啊，你住喺度我哋好開心，你想有人俾個保證你。我完全明白呢種心情，呢種心情一啲都唔可恥，但我要同你講呢句話嘅結構有問題，問題大到你越講，你越得唔到你想要嘅嘢。點解我拆俾你聽？當你問我住喺度係咪好阻你哋，你個仔可以答咩？佢只有一個答案，唔會啊。無論真心定假意，佢都只能夠講呢3個字，因為佢唔可以答係啊。就算佢真係覺得有少少阻，佢都唔可以講。所以你問呢句話，你係喺度攞一個必然嘅答案，而必然嘅答案係冇價值嘅。你自己都知冇價值，所以你會再問，過咗陣你又問，再隔一排你又問，而每問一次都發生緊一件事，你喺度提醒你個仔同住呢件事係有問題嘅，呢個先係致命傷。本來佢冇諗過呢個問題，你問第一次佢答唔會，佢冇留意。你問第5次佢開始諗，點解阿爸成日問呢樣嘢，係咪佢住得唔開心？你問第10次佢開始諗，其實有冇阻？諗真啲都係有少少嘅。你問第20次佢已經好攰，因為每次都要安慰你，每次都要重新俾個保證你，而佢知道俾完你又會再問，到最後你等到嘅唔係一句安慰，係一句你要搬就搬啦。有個個案講出嚟好唏噓，一個老人家同個女一家住，個女對佢好好，真係好好，但老人家有個習慣，
就係成日講我阻住你哋。個女每次都同佢講，唔會啊，阿爸，你住喺度好好啊。講咗一次又一次，有一次個女喺公司出咗事，返到屋企好唔開心。老人家見佢面色差，又講，係咪我阻住你哋啊？我搬返出去好啦。個女嗰一刻爆咗佢講，你講咗好多次啦，你係咪真係想搬？你想搬，我而家幫你搵樓。呢句話講咗出口，收唔返。老人家真係搬咗之後，兩父女關係一直好僵。其實個女嗰刻只不過係公司唔開心，唔關老豆事，但係佢忍咗好耐嘅嘢喺嗰一刻爆咗出嚟。呢個就係試探嘅代價。你試探一次冇事，你試探100次，你係喺度儲緊一個炸彈，而你唔知道邊一次會爆。咁如果你真係唔安樂，你點做？我講句好實際嘅嘢，你之所以要不斷問，係因為你冇底氣。你冇底氣係因為你冇退路。一個有退路嘅人係唔會不斷問人，你係咪嫌我嘅？因為佢知道最差都可以走，佢唔使靠人哋一句說話嚟安心，一句講晒。你唔使問，唔係因為你夠膽，係因為你有嘢頂住。咁頂住係咩？我講兩樣。第一樣，你要有自己嘅生活，呢樣先係最關鍵。你留意下，成日問我係咪阻住你哋？嗰啲老人家，佢哋有個共通點，佢哋個世界就得返個屋企。佢唔出街，佢冇朋友，佢唔玩嘢，佢日日對住4面牆同個電視，等仔女放工返嚟，一個人淨係得一件事可以留意嘅時候，佢一定會將所有注意力放喺嗰件事上面。仔女今日返嚟遲咗，佢哋今日面色唔好，今日行過冇同我講嘢，呢啲嘢本來一啲都唔重要，但當你冇其他嘢可以諗，佢就變成全世界。你成日問，唔係因為你真係想搬你，係因為你太得閒。所以呢件事嘅解藥唔喺個口度，喺你對出面度行山下棋、飲茶、返教會、學書法、返鄉下、湊下街坊，乜都好。總之你要有一啲唔關仔女事嘅嘢。呢樣嘢唔只係為咗你開心，呢樣嘢係為咗保住你同仔女嘅關係。因為一個有自己生活嘅老人家係唔會日日盯住仔女嘅。你唔盯佢，佢反而會埋嚟第二樣，手上要有返啲嘢。呢句話有啲人聽落唔舒服，但我照講，中國人嘅傳統係咩都留俾仔女，層樓過晒名，積蓄俾晒去做首期，最後自己1蚊都冇。我唔係話仔女會唔孝順，大部分都係孝順嘅，但你要明白一個好簡單嘅道理，手上有嘢嘅人同手上冇嘢嘅人喺屋企講嘢嘅底氣係唔同嘅。你想買個生果籃俾個孫，你唔使開聲問人攞錢。你想同老友記去飲茶，你唔使諗個仔會唔會嫌你亂使。呢個唔係計算，呢個係自尊。而一個有自尊嘅人係唔會日日問人你係咪嫌我嘅。講到呢度4句話講完，我而家同你收一收。你有冇發覺呢4句話表面上完全唔同？第一句係翻舊賬，第二句係比較，第3句係干預，第4句係試探4樣完全唔同嘅嘢，但係佢哋背後係同一樣嘢。4句話講嘅其實都係同一個問題。我喺呢頭家係咩位置？我當年供你，我想你記得我嘅重要性。人哋個仔幾好，我想我嘅期望有份量，你應該咁教個孫。我想我嘅意見有效力，我係咪阻住你？我想確認我仲有位置。4句都係喺度揾位置，而問題就出喺呢度。位置呢樣嘢係揾唔到嘅。你越問，你越冇；你越講，你越冇；你越爭，你越冇。因為位置唔係人哋俾你嘅，係你自己企出嚟嘅。有一樣嘢可以講得好肯定，一個老人家喺仔女屋企企唔企得穩，同佢有幾多錢冇乜關係，同佢個仔孝唔孝順關係都唔算最大。最大嘅關係係佢自己識唔識做人。而識做人喺呢件事上面就係3樣嘢。第一樣，唔講，唔係唔出聲，係唔講嗰啲你講咗會後悔嘅嘢。你想講之前停一停，問自己一句，我講呢句係想幫佢定係想舒服自己？如果係想舒服自己就唔好講。呢個標準好簡單，但係好準。你試下用一排，你會發覺你有80%嘅話係唔使講嘅。第二樣，唔管你入到仔女屋企，你要接受一件事，呢度唔係你嘅地方啦。呢句話講出嚟殘忍，但係真嘅。就算層樓寫你名，就算係你買嘅，
只要係你個仔一家住緊嘅地方，日常運作就要由佢哋話事。幾點食飯，點樣教仔，屋企點樣擺，洗衣機幾時開，呢啲全部唔關你事。你放低咗呢啲，你會發覺你輕鬆好多。你以為你放棄咗控制權，其實你放低咗負擔。第三樣，唔黐，呢個係最多人做唔到嘅。好多老人家同仔女同住係想親近啲，但係同住同親近係兩回事。親近唔係靠距離嘅，你同個仔住同一屋企，日日見面，唔代表你哋親。你哋可能住埋一齊，但一句心底話都冇講過，而距離反而會製造親近。你有自己嘅時間，佢有佢嘅時間，你唔會問佢去咗邊，佢翻嚟就會同你講。你唔會等佢陪你食飯，佢有時間就會主動叫你。你唔黐佢先會埋嚟。道德經有一句我覺得係講晒所有嘢，知者不言，言者不知。真正明白嘅人唔使講，成日要講嘅人其實係未明白。你細心諗下，你身邊嗰啲家宅最和睦嘅老人家，佢哋係咪都好靜？佢哋唔係冇性格，唔係怕事，佢哋係已經行到一個位置，佢知道自己有幾多份量，所以唔使證明。一個要不斷證明自己嘅人，係因為佢自己都唔肯定，而一個唔使證明嘅人先真係坐得穩。我最後講多一樣嘢，好多人聽完會覺得，咁我做老人家係咪好慘？咩都唔講得，咩都唔管得，咩都要退。我唔係咁講，我講嘅唔係委屈自己，委屈自己係最差嘅做法，因為委屈會積埋，最後一次過爆出嚟，仲衰。我講嘅係將你嘅力氣用喺啱嘅地方，你唔講嗰啲廢話，你就有力氣講真正重要嘅嘢。個仔真係遇到難關嗰陣，你一句話可以救佢，因為佢知道你唔係亂講嘢嘅人，你唔管嗰啲雞毛蒜皮，你嘅意見就變得矜貴。你好耐先講一次，佢會聽入耳，你日日講佢一次都聽唔入。你唔黐得咁實，你哋見面嘅時候先會開心。呢個唔係退讓，呢個係策略。呢個係一個老人家喺屋企最高明嘅活法。有個老先生年紀好大，同個仔住咗好耐，一直都好。有人問過佢秘訣，佢想咗一陣，講咗一句：我當自己係個客人做客人，人哋自然對你客氣。你當自己係主人，你就成日想執嘢。呢句話值得記一世。睇到呢度，如果你聽完覺得有共鳴，如果你都認同，喺屋企少講一句，好過多講一句。如果你都覺得好多家庭反面，唔係因為冇感情，係因為講錯話，喺留言區打4個字，禍從口出。我想睇下有幾多人明白呢4個字嘅重量。呢4個字唔係叫你收聲，係提醒你講嘅每一句話都會有回音。今日講嘅，聽日會翻嚟呢度。最後我想同你講清楚，呢條頻道係講咩嘅？呢度唔係講吉祥說話嘅地方。你想聽人讚你氹你，同你講你辛苦晒，你係最好嘅。市面上好多地方有得聽，唔使嚟呢度。呢度講嘅係一啲冇人肯同你講嘅嘢，冇人會同你阿媽講。你講嘅話令你個新抱唔想翻屋企食飯，冇人會同你講。你日日問人係咪嫌你，人哋真係會開始嫌你。呢啲說話得罪人，冇人肯講。我肯講，因為你到咗呢個年紀，你唔需要人氹你。你需要有人同你講翻啲真嘢，趁仲有得改嗰陣。一個人去到呢個年紀，最寶貴嘅唔係錢，係時間。你同仔女相處嘅日子係有數得計嘅。你唔想喺呢啲日子入面，因為一啲本來唔使講嘅說話，將關係搞到冇得翻轉頭。如果你覺得今日呢啲嘢講中咗你，撳個訂閱。呢條頻道講嘅都係你呢個年紀真正要面對嘅事，同仔女點相處，啲錢點安排，身體點顧，老年點樣企得穩。冇廢話，冇雞湯，冇嗰啲聽完好感動但完全用唔到嘅嘢。我唔會日日出片，但每次出都係揀啲真係有人需要聽嘅嘢先講。訂閱咗，下次有嘢講你就唔會錯過。今日就講到呢度，翻到屋企記住想講嗰陣停一停。